大家好啊，我係林 Sir。網上嘅釣魚盤點樣令人輸錢呢？好似呢個幫我哋買咗黃埔翻嘅同學呢，佢係睇咗好多網上放盤，然後揾我哋睇樓。由於網上太多假盤啊，例如話黃埔咧3房700零萬就有，離譜到有啲話699萬都有，令到學生呢用咗唔少時間實地考察，先知而家叫賣嘅盤呢根本就唔係呢個價位，浪費咗幫佢傾價嘅寶貴時間啊！可能你心諗啦，對你拋天唔夠本事，傾唔到6嚿幾，所以600幾啦。咁但係我哋收得閒查詢咧，都好快同佢落場睇㗎啦，約啲真係實賣嘅盤同佢睇，而唔再流於咧網上揾料。買家其實睇過何文田啦、長隆灣啦，咁亦都多人睇過黃埔啦。睇呢個 pattern 就估到佢咧，其實小朋友喺附近讀書嘅。咁啊，打工仔一個啦，其實佢 budget 有限嘅，揀得黃埔已經接受咗咧，會流水同鑽石廳㗎啦。最尾真係同佢搏中咗件4期嘅房。講翻買樓嗰日咧，其實都拎過晒咧，可以睇有交到吉嘅盤俾佢。不過你知道網上啦，其實又唔係個個盤都係假嘅，但係有啲網上嘅盤咧係連約賣，咁多人個價梗係低啲啦，意味住下手買家有處理有租客嘛。咁啊，學生開頭都唔信咧，黃埔咧啲咁嘅舊樓咧，竟然都有人爭盤，直至到咧佢都大致圈到啦，睇中咗3個盤，而佢哋分別 through 2間唔同嘅地產代理鋪咧去刮呢3個盤出嚟嘅。咁當中一個細3房咧，即係3個盤當中係俾人買咗，因為個冧心最細，俾其他客處決咗啦。同一日咧，有間大3房嘅業主係一日反足3次㗎。咁啊，我哋叫學生唔好理佢，但確實係業主咧真係由840反到870咧，係有人追價喎。不過佢最尾一嘢咧太 aggressive 啦，反到9嚿水就冇人理。咁啊，其實經紀都最唔想見到就係呢啲反完又反嘅業主。剩低咧，仲有另外一間大3房嘅，其實佢有啲問題，有租客咧唔係太想開門，俾個買家細心睇樓，但可以交吉嘅。咁啊，我哋最尾都同佢 bargain 到咧，買家可以入去感受下咁啦。咁啊，學生落地觀察到市場嘅情況之後咧，都最尾決定出票買呢個單位。咁由於佢咧就唔俾網站老點，我以為700鬆萬可以買到嚇。咁啊，但係咧最尾期要加到800幾萬先可以買到樓。咁都講翻個原因，唔一定因為釣魚盤，亦都可能因為觀察咗咧上個月嘅網上成交記錄嚟決定，咁都係一個錯誤嚟啊。咁啊，你用網上同業主講上個月口價，叫佢減落嚟，業主都唔會睬你啦。最尾好彩咧，佢預算加少少，而你按揭方面咧當然夠熟啦，就知道點樣同買家搞掂。就同佢咧成功換到樓啦。咁啊，想知道 Power Team 更加多嘅服務資訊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，或者可以掃呢個 QR Code睇我哋 YouTube 更多片啦。拜拜。